聖經列王紀下18章30節，也不要聽希西家使你們倚靠耶和華，說耶和華必要拯救我們，這城必不交在亞述王的手中。嗱，當希西家王面對呢個亞述攻打嘅時候呢，佢教導班百姓嚟到去倚靠耶和華，但係亞述嘅統領嚟到去挑撥離間，話唔好聽希西家嘅話，唔好以為佢可以教導你哋倚靠耶和華就可以出嚟亞述王嘅手，因為希西家做唔到。求主幫助我哋喺我哋人生當中，我哋好多時候都有唔同嘅信息，係嘛？有好嘅勸告，有好壞嘅意見。求主幫助我哋曉得嚟到去有聰明智慧，選擇聽取好嘅意見嚟到去倚靠耶和華。任何嘅意見帶領你離開神，離開信靠聖經、信靠耶和華，都係唔好噶。教導我哋曉得倚靠我哋嘅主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